Hola, amigo, welcome back. 咁啊，欢迎大家翻翻嚟我西班牙文嘅教室。咁呢一堂应该已经系第十五个 video 嘅。咁我哋会讲关于啲乜嘢咧？我哋会讲关于就系 lección de español， 即系 un dos dos， 即系 3.2 嗰个课题嘅。咁呢个课题我哋会讲系 los sustantivos。咁呢个字好得意系咪 ？sustantivo， 咁 sustantivo 即系 noun， 即系英文嘅。能即系我哋讲嘅系名词 ，OK， 即系我哋叫做名词。咁名词系乜嘢咧？名词譬如系我个名啊，咁呢个系一个名词啊。我只动物嘅名啊，譬如只猪啊、只牛啊，呢啲咪名词咯。咁喺西班牙文里边咧，咁我哋点样去讲关于名词嘅？咁未开始之前，亦都系一样啦。提醒大家，我叫 Thomas， 你哋可以叫我 Thomas 啦。呢个系我 email address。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欢迎大家 email 俾我。咁呢个系我个 website， 我会将。我所有嘅課堂啦，而家就擺咗個 list 嗰度，上個 website 度 click 個 list 啦，已經係入到 YouTube 嘅 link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 download 你呢、這個Word 嘅 file 喎，咁 Word 嘅 file 啦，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嗰啲堂數都係一樣啦，都係上呢個 website。咁呢個 website 咧，我亦都會 update 我最新嗰個 Word file， 我改過啲乜嘢，我就會擺咗上去。咁亦都會有另外一個 Word file 係個 list 嚟嘅，即係我 YouTube 裏面關於西班牙文嘅 list 都會喺度擺埋。YouTube channel 就係呢個啦，咁呢個就係上一堂我哋講啲乜嘢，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 keyboard 啦 ，set 翻你個 keyboard， 等你可以入到西班牙文嘅文字嘅。咁呢個係上一堂講嘅一個 YouTube link。如果大家未睇過上一堂，又想自己喺個 Microsoft Word 裏面打到西班牙文嘅文字嘅 character 字母嘅話咧，咁大家不妨上翻去上一堂再睇一睇。OK， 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講關於今堂嘅課題。咁今堂嘅課題咧就會係 Chapter 3 Sustantivo 即係 noun， 即係名詞咁解噶。嘅 Sustantivos 咯，又有 s 即係 noun， 所以我係名詞啦。咁我中文當然係冇眾數呢樣嘢啦，名詞就名詞，唔會名詞字嘅係咪？咁呢個係我哋中文同英文西班牙文嘅分別。OK， 咁乜嘢叫做 noun？ 如果你淨係睇英文嘅話 ，a noun is a naming word for living being。OK。un sustantivo, a noun, un sustantivo, as una palabra is a word, okay, palabra is a word, de nombre, okay, nombre, the name, okay, is a word of the name, para un ser viviente, ser 即是 being, viviente, 即是 living, living being, 即是一些动物，即是我们的生物啊 living being, okay, cosa, or idea, or 即是 or, 即是英文的 or, 那西班牙文呢就不是all 嘅係 all 嘅啫 ，OK。Casa 即係things 咯 ，OK。Idea 即係 idea 嗰字係一樣嘅，不過讀音咧就讀 idea， 你又冇讀 idea 啦。For example， for example， for example 即係 for example 啦。嗱呢度你見到係 a example 嘅 ，a example 個 J 就係 H 音係咪？咁所以就係 a example。咁 for example 咧，我哋就將兩個字係黐埋。R E 又變咗 le 啊 ，very humble，OK，、okay? 咁同英文一樣，如果你講得快咧，前面嗰個尾音啦，同埋後邊嗰個嘅頭嗰個音咧，嗰、那個音字可能會黐埋一嚿嘅，咁所以你可能會聽到唔係 for a humble， 係 very humble，OK， 啊 ，una mujer， a woman， mujer， a woman 啦，啊 ，un escritorio， 一個 desk， 一張書台啦，或者係 la felicidad， 咁 felicidad 咧即係 happiness，OK，、okay? 咁或者 Angela 即係一個人名，咁呢啲全部都係 sustantivo， 呢啲全部都係名嚟嘅，都係所謂嘅名字 noun 嚟嘅。咁 noun 咧就係咩咧？就係 sustantivo 啦，其實即係 persona 啦，即係等於某啲嘅人啦，lugar 或者某啲嘅地方啦，或者係cosa 或者係某啲嘅物件 things 講關於人啦、物啦嘅，或者係地方啦，我哋都係用一啲詞，嗰啲詞啦，我哋就叫做名詞 sustantivo。OK， the noun in Spanish come into in this form 嘅，我哋首先會加一個我哋叫做中文英文就叫 article 啦，咁西班牙文叫 artículo， 咁中文我哋叫做咩？叫做副詞叫咩詞咧？叫做冠詞，即係一個名詞前面加一個詞啦，我哋稱為一個冠詞噶。OK， 譬如我話某人咁啊，某字咪個冠詞咯，咁我哋去代表咗嗰個人 ，OK， 如此類推，咁呢個就係個冠詞啦 ，OK， 咁呢一個咧就係你會加個冠詞先加嗰個
蘇丹蒂博嘅阿迪古羅，跟住再加個蘇丹蒂博，即係個啊，跟住咧個 noun 咧就係個 differente género 啊 ，género 即係 gender 啊，西班牙文就幾得意嘅，英文就冇分啦。咁英文嘅名詞咧，即係譬如你講只狗，咁就係只狗啦，係咪？咁但係啊，只狗咧可以係陰性或者陽性啊嘛，咁西班牙文就會有分嘅。咁你講張書台，咁書台係 desk 係，咁但係西班牙文咧張書台咧係陽性嘅，就唔係陰性嘅。咁所以每個名詞本身佢都會分陰性或者陽性嘅。咁所以當我哋學西班牙文，如果學到名詞啦，我哋會有一個 problem， 有一個困難咧，就係、是、啊，我哋明明見咗書台嘅，我哋點樣諗起佢係陰性啊陽性咧？咁我哋嗰啲就要死背啦。咁但係動物當然唔使啦，動物譬如你見到只啊個。女孩子咁呢，好明顯係陰性啦，係咪？男孩子好明顯係陽性。動物就可以有分，但係啊死物一啲物件嘅時候咧，佢哋都有分嘅。咁所以你睇到下低呢度啦，我係講緊啦，就 the 啦。嗱呢個 L 即係 the 咁解噶。咁所以你見到係啊 L number 即係 the man。OK， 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 the man。OK， 咁但係咧啊 the man 係男性啦，所以就用 the 用 L 嘅 L number。OK。但是英文来讲是 lum hair 就是 the woman， ok the woman， 但英文都是用 the 的，但是西班牙文呢这个 the 呢就会用 la 或者是 l， ok 原因是什么，后面的名词是、阳性的话我们就会用 l number， 就不是 la number ok， 那后面那个名词是女性的话呢我们就会用 la，OK， 咁動物就容易分啦，即係我哋人都係個動物啦。我哋知道呢個係虎人啊 ，mu hair， 我哋就會用啦啦。咁如果係 the man， 好多嘅人，咁英文咧我哋可能會咁寫嘅 the man， OK， 啊 the man 啊，就係眾數係咪？咁呢個眾數當然係加 s 啦，就係 numbers， 但係嗰個 l 咧就會變成 loss 啦 ，loss 即係都係 the 嚟嘅，不過呢個係 loss。咁最後就係一個 woman。Some woman 係咪？即係 the woman， 咁 the women 啊，即係我哋叫 the women 啦，即係眾數啊，啊好多女性，咁我哋就會用 last 就唔係 la 啦 ，OK？ 咁亦即係話個冠詞本身 article 本身都係會有分男性因為女性而用不同嘅冠詞，例如 else 啦、la 啦、loss 啦同埋 last 啦，咁你記住呢四個嘅冠詞都係代表 the 嘅啫。咁但係因為前面後面嗰個 noun 咧係一個陰性或者陽性啦，我哋就會改變噶。OK， 咁下低又講佢個啊 structure， 即係我哋個名詞嘅時候咧，我哋點樣用法 ？Uso 的 sustantivos，uso 即係 use of 呢一個嘅 nouns，use of nouns 即係名詞嘅應用啦。OK，en español，en español 喺啊 in Spanish 啦 ，todos los sustantivos son 啊 masculino or femeninos， 即係。所有啊 ，todo los 即係所有嘅 sustantivo， 所有嘅 noun 啦，都係啊啦 ，son 啦，都係乜嘢啦？啊 ，masculino 即係 masculine 啊，陽性啦，或者係 femeninos 係陰性 ，feminized 啦。OK， 咁即係一係陽性，一係陰性啊，所有嘅名詞都有一係陽性，一係陰性噶。OK， 咁就啊 ，esto se llama su género， 咁呢個係叫做乜嘢咧 ？It is called the gender。The gender of the noun， 即是那个名词的一个性别 ,the gender of the noun， include 什么呢 ?las palabras para cosa， 所有的 thing, for anything, okay? DNA un género,、啊、所有的物件本身、啊、一张台一张凳、啊、一支笔一个眼镜全部都是有阴性或者阳性，不是阴性就是阳性。但是当然在英文或者在我哋中文嚟讲咧，系冇呢一样嘢分别。咁所以当我哋学西班牙文啦，名词嘅阴性、阳性啦，开头对初学者嚟讲咧，的确系一个困难嚟嘅，因为我哋要死记某啲系阴性，某啲系阳性。OK， 跟住我哋再睇啦，系 los sustantivo 嗱 ，los sustantivo 即系所有嘅嗰啲 the adjective 系咪？咁所以呢个系众数，所以我用 los adjective 系阳性嚟嘅。咁所以我就用 los adjective 就唔係 las adjective 啦。Articulo 啦，就係 article 啦，即係嗰啲冠詞啦。Pronombre 即係 pronoun 個叫代名詞。嗱咩叫代名詞啦？例如你話我啊、你啊、他啊、okay? 啊、他們啊、我們啊、啊、你們啊，呢啲咪代名詞咯。我哋叫 pronombre 即係 pronoun 嘅 pronombre。啊 ，también also
OK，also 乜嘢啦？就係 se ven afectados。OK，se ven afectados 就係俾咩 affect 啦？俾乜嘢 affect 啦？俾嗰個名詞嘅陰性或者陽性去 affect 啦。Si un sustantivo es singular, plural, masculino o femenino。咁成句嘅意思就係話，所有嘅 adjective 啦，所有嘅article 啦，或者係 pronoun， 即係個 pronoun 啦，都會受到嗰個名詞嗰個眾數啦、單數啦，係、okay? 男性或者女性所影響噶。OK， 咁呢度講咁耐咧，只係講緊嗰個名詞嗰個 structure。OK， 咁但係當我哋學一個一種文字嘅文化嘅時候，你淨係睇 structure， 淨係睇個 rules 係唔夠噶，因為你一定要睇啲例子，你先會明白噶。咁所以下低啦，我就特登整咗啲例子。咁有啲咧，我就譯咗做寫咗中文嘅，有啲係冇嘅，咁俾你自己寫翻。咁如果你識少少英文嘅話，你可以查翻字典呢個中文點解 ？OK， 咁你可以自己寫翻，因為我 work 嘅 document 俾咗大家，大家就可以入翻啲中文落去提示翻自己都可以嘅。咁呢度我咧就有部分就寫咗，等大家知道嘅啫。For example， 即係 for example， 即係例子啦。我哋所講嘅 el nombre， 咁呢個係男性，所以我用 el nombre。El rey 即係 king， OK， 就係個皇帝， OK， 皇帝就係 king， 一個皇帝啦。La mujer， la mujer， 咁點解用 la 咧？因為呢個 mujer 即係一個婦人， OK。La reina， reina 即係一個 queen， the queen， 咁所以呢個都係得，咁但係呢個用 la， OK。El estudiante， 咁如果我 the new student， 但我用 el 嘅話咧，呢個係一個應該就是男性，是不是寫錯了，應該是男性，一個 male 的 student， 那就是 el estudiante。 如果 la estudiante 就是一個女性來的，我調轉了這兩個 la estudiante 都是 estudiante， 但是當我們聽到 el estudiante 和 la estudiante， 我們就知道他講的，就是講話的人講的那個學生 the student 究竟是 female 或者是 male 了。 OK，El Belga， El Belga 即係一個 Belgian，OK，Belgian 個比利時係比利時人，嗱 Belgian 就 Belga， 咁呢個係 L， 所以係一個男性嘅比利時人啦。咁呢個就係 La Belga， 就係一個女性嘅比利時人啦。咁所以你見到前面 L 或者 La， 你就知道後面啦，究竟佢係男性抑或女性啦。嗱，動物好多時我哋分到啦，譬如 Queen 啊。傾啊，嗰啲我係分到啊，但係死物就好難分啦。OK， 咁死物啊就一定要死記啦。咁我哋睇睇下低呢、這個。OK， 咁有啲咧就係、是、譬如Barabbas 有啲 words 啦 ，Las Barabbas 啦，有啲字啦 ，DNA solo un possible。OK， possible 即係一個 possible gender。咁有啲 words 係一個 gender 嚟啫，即係一種嘅我哋叫做我撳翻個 tab， 等我轉翻嚟呢個位啦。是一種 gender 嘅啫，咁呢種 gender 啦，譬如係persona 即係 person，OK，persona， 咁但係 persona 一定係男性嘅 ，OK，sorry 一定係女性嘅，咁所以無論佢講一個嗰、那個人咧係 male 或者 female 啦，佢都會用 la，OK， 咁呢個比較奇怪少少，咁呢啲又要死記啦。victim 即係一個 victim 一個 victim， 咁佢無論佢講緊男性嘅受害者或者女性嘅受害者，我哋都會用 la 嘅，因為 victim 本身咧係一個雌性嘅名詞嚟噶，一個 feminized 嘅名詞feminino 嘅名詞嚟嘅。OK， 咁跟住下低一個啦，就係 las palabras que cambian el final。OK， 有啲嘅字咧係會改變佢後面嗰個嘅字啦，形成男性或者女性啦。OK， 譬如我哋講緊一個 waiter。一位男嘅影生 ，OK， 我哋就會叫做 El Camarero， Camarero 即係男嘅影生，所以我用 L。女嘅影生即係個 waitress， 我哋就會用 Camarera。你見到我係改變咗佢後面呢個字母啦，令到佢變成男性因為女性啦。OK， 咁英文係零零舍舍係另外一個字嚟㗎，係咪？咁但係佢唔係嘅，佢只係改咗嗰個字母後面嗰、那個，所以係 Cambian al final， 即係改變佢哋。後面嗰個字母而改變佢個男性或者女性嘅名詞。OK， 咁下低呢個咧就係 L Empleado，Empleado 即係一個 employee， 咁好明顯係一個男性嘅employee 係咪一個僱員 ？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女性嘅僱員，咁就係用 La Empleada。OK，
Indiana 啊 ，Inglis 嗱 ，Inglis 咧就係、是、啊、英國人或者係啊英文啦。咁呢個 L Inglis 好明顯係講一個 Englishman， 一個英國嘅男人。咁如果係 Inglesa 咧就係、是、一個啊女性嘅英文。咁 Inglesa 呢度咧就應該拎走個 E 嘅，因為後邊咧已經有一個啊 H 一個重音喺個 S 嗰度噶，咁就 Inglis。咁就唔需要話啊、再有一個嘅音標喺度，就 accent 喺度。咁所以記住啦，我哋加咗個 A 啦，就變成一個 English woman，OK？、Okay? 就我哋會用 La Inglis 啊，或者 L Inglis，OK？、Okay? 跟住下一個 Susan Devo Reverido a los animales， 咁就代表一啲動物啦。咁動物咧講 refer 翻一啲動物嘅名詞啦。我哋就會睇有一啲一定係陽性嘅，有一啲一定係陰性嘅。譬如你講母牛，咁母牛好明顯係陰性啦。咁所以你見到係 Labaga 一隻母牛 ，OK？Eldoro 一隻公牛 ，Eldoro，OK？Elbedro 就一隻啊男性嘅狗 ，Labella 有一隻女性嘅狗。咁所以呢度咧，你見到呢度啦，由 O 啦係改做 A 啦 ，OK？ 咁就係、是、啊，我哋講嗰只狗係男性啦，又話女性嘅狗啦，貓都係啦 ，Gato。Elgado 就是一隻貓咯 ，OK， 嗰只貓嘅 Elgada 就是另外一隻貓，不過呢只貓咧係女性嘅貓嚟嘅 ，OK， 我按到咗先，呢度按到我唔好按到啦，咁呢一個啊，因為我係用嗰個 PowerPoint 用嗰個錄音嘅啊 system 去錄嘅，如果按到嘅話，嗰、那個錄音可能會停嘅，咁所以我唔撳 Control 二 set 啦 ，OK， 跟住 Los Animales que no cambien su género。咁有啲 animals 有啲動物咧，係唔會改變佢哋嘅啊陽性或者陰性啊。譬如啊 ，el sapo 即係嗰啲兔，即係啲甲怪啊。咁甲怪一定係無論你講係男性嘅甲怪啊，一女性嘅甲怪咧，我哋都會用 l 嘅啊。咁、呢個就啊開頭你覺得哇咁難明啊，咁明明係女性啊，點解用 l 咧？咁因為 sapo 係講緊嗰只甲怪啦。OK， 跟住 hamster， 咁 hamster 係啲咩嚟啦 ？hamster 咧就係、是啊，英文都叫 hamster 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是、一啲我哋叫節齒類動物啦，即係好似老鼠嗰啲類動物咧，隻牙不停生長嗰啲動物咧，我哋叫做 hamster 啊 ，OK， 譬如海賊啦嗰啲啊，咁我哋叫 hamster 嘅，咁佢一定係 L 嘅 ，L hamster，OK，、okay? 啊 ，logabaya 就係嗰啲豬啊，即係嗰啲叫做咩豬啊，啊，好似野豬咁係咪？即係山豬啊 ，OK， 咁呢一個就 gobaya， 咁一定係辣嘅。一定是辣的 Doduga 就是、Turtles Doduga 就是一些 Turtles 因為 Turtles、okay? 陸龜或者海龜啦、Doduga 一隻龜的 OK Labalaba Referido、Alasgosa 咁有些字呢去 refer 回去物件 Gosa 即是一些物件的時候呢、你會見到這些就一定是死的啦咁一本書呢就一定是 L 的咁就是 L Libro 就一本書啦 The Book OKL periodico 一定是 L 的 periodico 即是 newspaper 咁你記住啦，就係唔係 periodico， 因為呢個係重音，所以我讀 periodico。OK， la mano 就係一隻手 ，la mano 一隻手 ，la foto 一張相 ，photo 咁係用 la 嘅。咁但係點解呢個 O 字結尾我都用 la 咧？原因咧就係其實成個字嘅長寫啦係 photographia 嘅，咁但係短寫我哋叫 photo 嘅啫。咁其實咧應該係 la fotografia， 即係 photograph 啊啊 the photograph， 咁 la fotografia，OK，la moto 即係 motorbike 就係電單車咯，咁我叫 la moto， 雖然係 O 結尾，但係我哋仍然係用 la 嘅，因為呢啲係死記嘅 ，OK， 咁有啲大部分 O 結尾都係 L 嘅，咁但係有啲比較特別嘅，好似呢啲我就將佢擺出嚟啦，咁你見到咧佢話啊 radio 啦，即係 radio， 咁 radio 咧。啊，有啲地方即係有啲講西班牙語嘅地方咧，就用 L 嘅；有啲地方就講啊用 La 嘅。咁所以咧，啊基本上我哋讀文法，我哋要記要死記啦，就係、是、El Libro 啦。咁你就冇讀 La Libro 係咪？咁但係當你讀咗 La Libro 嘅話咧，其實識聽西班牙語嘅人咧都會明白嘅。即係只不過你講錯咗，即係好似我哋廣東話有時候講錯咗一兩個音，人哋都會明白你成個係做啲乜嘢啊咁嘅意思嘅啫。OK， 咁但係我哋盡量學嘅時候啦。我哋就盡量唔好講錯啦。El nombre de los días， 咁 de los días 就係 about the of the day， 係咪 ？Días， 咩事？即係 month，OK？、Okay?
idiomas 即係 language， OK 啊 ，rios 即係 river， OK montaña 即係啲山 ，OK 同埋啊 mares 就係海啦 ，OK 即係你講關於山嘅名啊、海嘅名啊、河流嘅名啊、語言嘅名稱啊 ，OK 譬如係英文啊、德文啊呢啲語言嘅名稱啊、月份嘅名稱啊 ，February 啊、啊 February 啊嘅。啊 ，Marso 啊，呢個月份嘅名稱啊，或者 Dias 啊，即係禮拜幾啊，幾 Sabado 啊 ，Domingo 啊，咁呢啲啊名詞啦、啊，大部分都係 masculino 嘅，大部分都係啊雄性嘅 ，OK masculino。咁所以你見到下低咧，我就整咗幾句啦，係同大家練習下嘅。咁呢個就係 de bere，bere 即係 see you，I see you，I will see you。咁 de 咧就係你 ，OK， 咁我調翻轉嘅，即係 you，I will see。OK， 呢個就 I will see， 咁呢個就係 you， 咁就係 you I will see on Monday， 咁就係 el lunes 即係 Monday， 咁就 de bere el lunes 即係 I will see you on Monday， 咁如果你話 I will see you on Tuesday， 咁你咪變咗 Monday 啦 ，OK，Monday，OK，、okay? 咁、okay? 但你記住啦，嗱英文嘅 Monday 啦個 M 係大街嘅 ，Tuesday 嘅 T 係大街嘅，咁但係西班牙文嘅 Tuesday 啦個 T。个 M 唔系大家嘅，所以 Tuesday 啦呢个字咧都系世界嘅，佢用翻啊，无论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啦，都系世界嘅字，唔系大家嘅字嘅。英文有少少唔同嘅。OK， 如果我讲英文就系、是、L English 啦，就系英文啦。OK， 咁我要用 L 嘅，因为系雄性嘅。嚟、okay? 西班牙文就系 L Espanol， 就 Spanish， L Espanol。嘅、okay? Estudios 即系 I study Estudio。咁呢、这个啊 study 咧，其实咧系。啊，成個字啦，應該係 estu 啊 ，estudia 啦 ，estudia，estudia 啦 ，estudia 咧就係 to study 咁解 ，estudia。咁但係如果講 I study 啦，我哋就會變成 estudio， 即係我 study，I study el español，I study Spanish 咁解噶。OK， 咁呢個動詞點樣轉？即係嗰個啊 ，verbs 個動詞點樣去轉唔同嘅？啊 ，pronoun 即系唔同嘅人讲呢个动词嘅时候，我哋点去转嗰个我哋嘅 conjugation 啦？当我讲到动词嘅时候啦，我就会详细啲去教翻大家点样做啦。OK， 跟住下低啦。嗱、啊，呢、这个课会比较长少少，因为我希望咧就喺第一节里面咧已经系教咗大家一啲名词嘅分类，即系所谓嘅男性，即系话女性啦。OK， 咁呢个就系 El Ebro，El Ebro 咧就系一啲河流嘅名嚟嘅。嗱、啊，我唔知边条河啦。OK， 啊 ，Everest 啊。Everest， 大家知道啦，就係、是、Everest， 即係嗰、那個啊咩山啊，就係、是、我都唔記得啊，即係好出名嘅 Everest 啊山啦。咁呢個就係個山嚟嘅啊。Atlantic， 大家都知啦 ，Atlantic，OK，L Atlantic， 即係 Atlantic， 即係大西洋，係咪？咁呢個一定係用 L 嘅，因為係河流個名啊、山個名啊、海洋嘅名啊 ，OK， 一定用 L 嘅啊文字啊，即係語言嘅名啊，或者係地啊嘅、okay? 日子嘅名稱啊。咁我哋全部都係雄性，即係 L 嘅 ，OK？ 嗱，跟住咧，我哋呢度講緊啦，某啲嘅名詞啦，係大部分嘅名詞啊 ，dominando and R， 如果用 R 嚟到結尾嘅話咧，嚇、啊，我哋就會係啊呢一、這個嘅啊 masculine 嘅，即係雄性嘅 ，OK？ 咁但係 femininos 啦，就係幹阿阿冠阿 scorsa 嘅 different。differentia， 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就會係調翻轉嘅，咁有啲情況啦，你見到啦，嗱 ，la casa 啦就係一間屋嚟嘅，係咪？啊 ，la cara 就係 the face 一塊面啦 ，OK，el dia， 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啦，嗱，明明係 A 結尾嘅 R 去啊 dominando 嘅，咁但係我哋仍然係用 L 嘅，嗱呢個要死記嘅，咁 dias 啊 dias 即係 the day 啦，就一定係 L 同性嘅 ，maba 都係啦。咁明明 A 結尾嘅，但係我哋都係用雄性 El Mapa， 即係 the map，OK？、Okay? 啊 ，El Baneta，El Baneta 咧就係 the planet， 即係個星球，我講星球都係用 L 嘅 ，OK？El Dambia，El Dambia 就 tram， 即係嗰啲電車，咁亦都係用 L 嘅。咁雖然佢都係 A 結尾 ，OK？ 咁所以有啲字啦，啊，大家要死記，但大部分記得，大部分啊 A 結尾都係雌性，係 O 結尾都係雄性 ，OK？ 咁你就要。記住呢樣嘢啦 ，OK， 咁跟住下低呢一度咧就係 dominando and m r 咧就係 m a， 咁 m a 結尾啦，呢一個就會係用雄性嘅，咁所以你雖然係 a 啊，但係因為係 m a， 所以就 l problema the problem，
OK，El problema the problem， 我應該識咗英文嘅 the problem。OK，El programa the program， 咁呢個係 programa the program， 咁所以係 L 嘅。El sistema 啊 ，sistema sistema 即係 system the system， 咁都係 sistema 啊 ，MA 所以就 L。El clima the climate the climate 亦都係個天氣啦，啊氣啊氣候啦，咁、那個 time 即係氣候就係 clima clima 啦，亦都係 MA 結尾。所以是 masculino 就是雄性的。Okay, dominando and glancion, sion, okay, 如果是 dominando, ending with sion, 或者是 sion, okay, 两个都一样啊。如果当然啦，如果你读在西班牙文那边的音呢就是 sion 和 sion, 是不是 ?sion 和 sion。咁 sion 或者是 cion 都是用feminino 去结尾的，即是雌性结尾的。咁再係 la lección la lección， 咁就係一個 lesson the lesson。 estación 啊 estación the station， 咁亦都係 the season 都叫做 estación 嘅，即係季節同埋一個站，我哋都叫做 estación。咁但係都係 la 嘅 ，OK， 即係 the station 都係 la estación， 就唔係 el estación 啦。OK， la expresión 就係 expression， 就係 expression， 即係都係用 la 嘅。OK， 咁如果你 ending with dad da。TAD, da, do, okay? 咁亦都係一樣，既然個重音喺後面啦，咁仍然係 feminine 嘅，即係雌性嘅。La ciudad, ciudad, the city, la ciudad, la multitud, multitud, the crowd, 即係嗰啲一堆人，一個人群 ,okay? Libertad, the freedom, 咁都係 la libertad,okay? 咁你唔係 libertad, 記住 libertad, 個重音喺後面嘅，因為 D 結尾啊 ,D, 完結嘅話呢，我哋個重音就會喺後面㗎。Las palabras con diverso, okay, significado en masculino o femenino, okay, 咁呢個意思就係乜嘢啦？就係當大家係個結尾而都係一樣同一個字嘅，但係如果我用咗係masculino 啦或者 femenino 嘅話咧，個意思係唔同啊。咁譬如 el capital, el capital 咧就 the capital， 因為 capital 係講緊 money， 即係嗰個本金啊 ，el capital。如果我用 la capital 就是 the capital， 就是那個首都。la capital 咁就係好唔同，係咪？el cometa，el cometa 就係 comet，comet 亦即係嗰啲流星啊、水星。OK， la cometa 就係 the kite， 就係嗰啲溜冰係咪啊 ？the kite 啊，紙鷺 ，sorry， 對紙鷺就係 la cometa 就係個紙鷺啦。OK， 咁所以你 el 同埋 la 啦都係 cometa， 但係講緊嘅嘢係好唔同啊。El Pura， El Pura 即係嗰啲牧師啊，即係嗰啲我哋叫 Peace， 即係鄉下裏面嗰啲牧師啊，就唔係城市裏面嗰啲。咁通常一個牧師係一個鎮裏面嘅一個傳道人啊之類啦。OK， 咁即係同宗教有關嘅嘢。咁但如果 La Pura 咧就係 The Cool， 即係啲線索啦。La Pura，El Pura 咧就係 The Peace。OK，El Guia 啊 ，El Guia，El Guia 咧就係 The Guy 啊，即係嗰個導遊 El Guia。嗰、那個人 ，OK， the guy 即係嗰個男性嘅導遊。啊 ，La Guia 啦，可以講女性嘅導遊啦，或者係嗰本街book嗰本導遊書，我哋都可以用 La Guia 嘅。OK， 咁你會睇到咧，就係下低我哋都有一兩句嘅句子啦，同大家分享嘅。OK，invitaron，invitaron 呢個係 past tense 嚟啦 ，invitaron 即係 past tense 嚟啦，即係 they invited。OK， 啊 ，they invited， 咁就叫做 they invested。OK。In the Iran, the they invested 嘅概息嚟噶。啊 ，mucho capital 即係好多 capital， 咁好多 capital 好明顯嘅講緊 money 啦。咁所以係 mucho capital，a lot of capital， 一大筆嘅本金，佢哋可以投資咗一大筆嘅本金。嘅 Bian and la capital， 咁你見到係 la capital， 即係 Bian， 即係 they live in the capital 喺個首都裏邊去居住。They live in the capital， 咁所以呢個係 la 嘅時候咧，呢、這個 capital 即係首都，呢、這個係 l 嘅時候啦，因為紅色嘅時候呢、這個 capital 就係嗰個本金 ，OK， 咁所以就非常之唔同嘅 ，OK， 咁最後啦，我哋呢一個課題呢個 video 最後就有一啲 sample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試下讀啦。el amigo the friend 男性嘅朋友 ，la amigo 女性嘅朋友 ，el hermano。就是男性的兄弟，咁即係 brother 啦，係咪？啊 ，la hermana 就係 sister， 誒就係姊妹。OK，el empleado 就係 employee， 陽性嘅。OK，la empleada，OK
okay, employee 留意性嘅 ，okay， el viudo， viudo 即系啊寡佬 ，okay， viudo， okay， la viuda 即系寡妇 ，okay， 咁就啱啱系女性同埋阳性啊阳性 ，okay， el dentista 有一个牙医 ，el dentista 系不过系同性嘅牙医，即系男牙医啦 ，okay， la dentista 女牙医 ，okay， deportista 就系一个运动员啊 sportman。Okay, deportista 都是不过是 la deportista 一个女性的运动员 ，el español 一个男性的西班牙人 ，OK，la española 一个女性的西班牙人 ，OK，professor 即系 teacher 嗱呢个字咧啊，大家小心，如果你听到 professor， 你以为 professor 吓，唔系嘅 ，professor 只是讲个 teacher， 即系啲中学老师嚟嘅，我哋叫做 el professor， 如果是女性的话就是 la professora。Okay, un inglés 一个英国人男性的 okay, una inglesa 一个英国人女性的 un francés okay, francés un francés 一个男性的法国人 okay, una francesa 一个女性的法国人一个 woman 一个 French 的 woman okay, 那整课里面、大家可以看多几次因为、我都知道在名词上高当我们初学西班牙文名词的确是一个很大的困难因为它有分阳性或者阴性。但是当我们学了之后记熟了之后其实又不是太大的困难慢慢去学。我都是一样慢慢去学学了一年领到我就开始才可以 get 到个、意思是什么东西。OK, 到最后就是希望大家记住上这个 YouTube channel,俾多啲 like，subscribe 多啲啦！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嘅話 ，adios，hasta luego， 拜拜。